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椰子日記，我係椰子爸爸。今日同大家介紹翻我嘅寶物 HCM 系列入邊嘅重戰機阿魯加 Mark II。呢個 HCM 呢，我成日以為係超合金嚟嘅，原來佢係叫做 High Complete Model， 係模型嚟嘅，不過就比一般嘅模型靚啦，而且佢有好多個唔同嘅系列嘅。佢有高達啦、重戰機啦、戰鬥機械啦、銀河漂流啦，仲有其他嘅產品。其實呢個盒咧真係超靚，佢咧好似畫緊一個機械人嘅草圖咁樣，同埋咧佢個包裝咧係完全唔似一個模型㗎，佢好似一個超合金玩具。但係咧，即係細個係唔會睇字㗎啦，明明係寫住 High Complete Model。會覺得佢係超合金。哇！佢個盒嘅側邊呢，整到成本書咁樣啊，好有收藏嘅感覺。你幻想下呢度有好多本書，哇！變咗個書櫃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，就嚟打開呢盒嘢睇下啦。不過呢盒嘢有啲難開，咁我盡量小心開啊。所以咧，我成日誤會咗咧，佢係超合金，就係因為佢有呢個發泡膠。好，打開之後咧，就有一張卡啦。我呢張咧似係以前嗰啲咩啊，草 file 嗰啲喎。你見到有個窿喎，佢係咪連埋個 file 俾你賣嘅？咁佢張紙咧就有介紹呢個機體㗎啦。好，跟住咧有一張說明書。說明書咧睇落去咧，其實就開始覺得翻佢係一個模型嚟嘅喎。好，見到第二部分係要砌嘅，有翻似地翻啲個模型。哇！呢頁超型，我覺得超有型。介紹變形啦，影一啲靚仔相啦佢。好啦，我哋嘅主角，哇，擺落去發泡膠盒，我覺得呢下真係唔得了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呢隻 HCM 重戰機，80年代至90年代初左右嘅製品，究竟係俾到啲乜嘢？首先呢，我覺得呢。呢個嘅身形比例咧係幾靚仔嘅，瘦瘦地啦，有冇水腫咁樣。咁另外咧就係佢有少少特別嘅，佢嗰條腰咧嗰啲膠咧，好似又有少少軟膠，而軟得嚟咧，其實又好實淨嘅喎。可能係咪因為佢整軟軟地咧，所以有啲容易發毛。同埋咧，佢個手感咧係有啲份量嘅。又唔可以話好重，但係重過一般嘅模型，所以咧我成日都覺得佢個盒加埋佢呢個嘢，咪就係一個超合金咯嚇，整起晒咁啦。咁啊，哇！佢條頸後面啦，呢啲係咪重戰機嘅特色啊？成紮電線，係喎，重戰機都好多電線㗎喎，啲渣古喉啊，高達嘅元素啊！咁啊，同埋咧，佢用咗啲唔同嘅膠去拼砌啦，咁啊有啲顏色，我覺得佢顏色都唔錯，呢度用咗3隻色啦。我記得嗰個年代嗰啲模型咧，嘅顏色係一嚿個，冇乜點分色，同埋要黐膠水嘅。咁所以我諗呢隻 HCM 咧，嗰個年代係超靚。咁啊，其他嘅配件啦，有佢個盾啦。盾呢度係可以屈曲，呢度係2隻膠嚟嘅，2隻色嘅膠。咁呢個係個包包啦，哇！佢個包包呢度，我都唔知佢係用咗唔同嘅膠
去拼砌定係上色喎？我覺得佢係幾隻膠嚟嘅，綠色膠、紅色膠、灰色膠。個包包，喂，仲有呢個，哇！呢個有佢嗰個疑似電單車嘅駕駛艙。我記得係飛入去心口嘅呢個，證明呢個。我記得呢個玩具咧，嗰陣我係覺得靚到唔係好捨得拆嚟玩，唔拆佢嗰啲件。咁呢啲就係佢嗰支大炮啦，都係唔捨得攞出嚟。唔攞出嚟嘅玩具。我哋又睇下呢隻重戰機嘅活動能力係點嘅先。佢個頭咧係可以上下啦，係冇左右嘅。咁個身咧係有左右啦，就冇上下嘅。咁而佢隻手咧就多關節好多嘅喎，手。咁啊有膊頭呢個啦，可以微微喐動啦。咁佢變形嗰陣咧都扭嘅，不過而家咧就頂頂地咁啊，所以冇搞佢啦。咁佢手咧就可以基本嘅前後喐動啦。手臂呢度咧係可以轉少少嘅，咁啊手腕呢度係可以咁樣喐嘅，隻手呢一度咧係個波 joint， 呢個應該係個鋼鍵位嚟嘅，咁呢度咧就有塊嘢啦，護腕個護腕 ，OK 手啊差唔多係咁樣啦，跟住啊到腳。隻腳咧，呢度鐵嚟嘅喎，咁咪有限度喐動啦。咁啊可以前後，要借開隻手，前後少少前後啦，都實嘅啲關節。咁呢度咧個關節大概係咁，都好難介紹。喺呢度少少喐動。但係其實佢整體個關節就唔係 for 你屈腳啊、跪地啊嗰啲，係 for 變形用嘅。咁呢度啦，哇！呢隻尖頭蟹，尖頭蟹又冇接地嘅，咁啊簡單係咁樣接埋。同埋呢度有個特別少少嘅位咧，呢度就係變形之後個飛機個腳嚟嘅，落地個腳，飛機轆。咁佢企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都穩嘅，都企得好穩嘅。咁冇話鬆到會跌嗰啲啦，最鬆喺呢度。咁啊，其實前後都唔係話好搖嘅。好，加埋啲裝備俾佢，個盾啦，擺喺度，加埋個包包。好，得啦，唔夠闊，擺返前啲先。呢個時候，我哋睇下佢究竟係點樣變形，都要錫住變。佢隻手咧，其實就比較變得比較多啲嘅，個膊頭要屈啦，咁可能要拉出啲。哇，成功啦！拉出啲就成功。咁跟住呢度咧，咁啊變咗隻手啦，褪後咗。咁呢度一樣啦，拉出少少。哎呀！哇！佢個模型呢個軟膠咧真係未變喎，都幾好啊呢個。好，
好啦。好，隻手屈後咗，跟住到隻腳啦。隻腳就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呢度咁啊變完啊，未，仲有隻腳屈埋。開，好屈埋，跟住咧就出翻呢個飛機腳。咁啊呢個變形有少少崩壞啊！呢個頭向上，咁俾翻個後蓋啦，包個包咧可以伸前咗㗎啦。咁因為我唔捨得拆佢嘅件啦，佢呢度咧有埋個紅色嘅機尾翼嘅，咁加埋就當然靚仔啲啦。咁啊加埋個盾牌，完成咗啦！其實大個仔之後呢，都會知道玩具係好難 keep 嘅，擺出嚟就鋪層發毛啦，收埋呢，其實都係一樣嘅。你睇下變黃咗，其實我都好心痛。細心檢查一下佢嘅狀態啦。首先呢，佢個心口呢一度呢係變黃咗嘅，呢啲側根都有。呢啲我諗都應該係叫做咩啊？氧化加發毛啊，都唔知點搞。另外呢，其實細心啲呢，影完相之後就發現佢條腰係發咗毛啊！點處理呢？一時間呢都冇咩好辦法，咁啊唯有睇下說明書呢，盡量拆咗佢啲件呢，等佢突到個發毛位出嚟，然後抹下酒精，希望呢幫到手啦。呢隻咁年代久遠嘅模型，影起相上嚟又係點嘅呢？不如我哋一齊睇下。多謝收睇呢條片，如果你都鍾意嘅話呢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我係椰子爸爸，有機會下次再見，拜拜。